早晨啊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，又出去踩單車啦。哇，今次咧我借咗一架咧小接，就準備咧去踩啲休閒啲嘅活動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好高興啦，終於有一個 sponsor 咧，就係今次收到永東巴士咧嘅贊助啦。咁就可以咧帶一啲咧比較休閒啲、吃喝玩樂嘅路線咧俾大家啦。咁咧，我今次咧就因為帶架接車啦，所以咧就方便啲咧，就嚟咗鑽石山呢度上車嘅，就行落去呢條路嗰度咧，係啦，行到下邊斑馬線嗰度咧，就再上少少就可以上車噶啦。今次嘅目的地係佛山，咁去先玩下啦，之後再踩單車啦，之後再玩啦，咁啊再坐翻永東巴士翻落嚟嘅。坐呢條路線咧有個特別之處嘅，就係咧佢係會經過嗰條咧啱啱開咗冇耐嘅嗰條深中通道啊！我一直都坐車去呢個融創嘅時候咧，就會經過佢嗰個入口嘅。之前見到佢好塞啦，當然，但係我諗而家會好啲嘅。咁啊，趁冇咁塞嘅時候咧，就試下條新通道咧，咁啊睇下啲風景靚唔靚啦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影到俾大家睇下啲啦。下邊嗰條斑馬線嗰度啦，咁啊行上少少咧，其實就已經見得到咧，好多人喺度排緊啦。咁亦都咧。喺度查緊票啦，咁啊，我已經掃咗 QR code 啦，咁啊陣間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影到咧擺架車落去行李箱嗰個情況啦。好啦。咁啊，原來第一個站咧就會嚟到我哋嘅目的地啊，荔枝匯噶啦。咁咧落車呢度咧有瓦遮頭有剩嘅喎，非常之好喎。咁其實頭先佢咧泊架車過嚟呢邊兜個圈嘅時候，我哋已經見到我哋今日 book 咗嗰間公寓嘅啦。喺後邊嗰度落車啦，就咁沿住呢條通道仔咁樣行前啲咧，咁就嚟到呢度咧就幾間酒店嘅地方啦。咁第一個咧就Courtyard Marriott 啊，咁啊頭先我就認得到咧，我其實要去嗰度就係前少少嘅啫。嗱，見到綠色嗰個牌啦，就係嗰間 Oakwood 啊。今次咧就住豪啲啦，咁啦住呢間 Oakwood 呢間公寓啦。咁啊訂房嗰度咧其實就係500幾蚊一晚嘅啫，又唔算話超級貴嘅。咁但係另外隔離咧嗰間萬怡同埋萬豪咧就會係900幾蚊啦，同埋1000幾蚊一晚嘅。咁所以咧，咁呢間 OK 嘅啦，我覺得，所以已經好少住咁靚添㗎啦。所以咧就上去睇一睇咩環境啦。好啦，入到間房啦，咁呢個係最平嗰個房型啦，再靚嗰啲我知道可以有個大露台望到嗰個湖嘅，咁但係唔緊要，已經好靚㗎對我嚟講。咁我睇睇啦，大家，哇，個窗唔算大咯，但係所有嘢都好市正咯，個廁所都好乾淨咯，哇，幾好啊！睇下個風景係點嘅樣嘅先。幾靚？咦？哇！仲有個衣帽間嘅喎！哇！幾正喎！望到咩啊？望到哦，都望到呢個千燈湖個尾部哦！哇！幾正喎！咁應該今晚會瞓得幾舒服啦。好 OK， 咁啊陣間出去食嘢先。咁快咧就經過到呢間手信店啦，叫李希記啦。咁咧頭先就入咗去啦，咁啊買嗰啲咧地道嘅手信嘅。咁第一樣咧就係買咗呢個咧平時中意食嘅甜品啦，雙皮奶啦，去沖粉嘅，我唔知好唔好食咧。咁啊翻到去先知。第二樣嘢就係呢個盲公餅咯。咁啊佢話呢兩個都係呢度嘅手信㗎啦，著名嘅手信嚟㗎啦。咁啊買翻去試下先，可能今日翻酒店咪試都唔出奇。好期待，好期待。而家咧偷食一粒盲公餅先。佢係好似我哋嗰啲杏仁餅咁樣樣嘅喎，一粒棋咁樣樣嘅喎。字啊睇唔到啦，試下味先。叫我哋嗰啲杏仁餅喎，因為我哋手信嗰啲杏仁餅咧，好似喎，有花生芝麻嘅。
裏面有啲花生嚟，芝麻又唔係好薄喎，但係好味啊，好味啊，可以係一個杏仁餅嘅替代品。咁買完手信咧，就嚟到呢個咧保濟苑呢度咧飲咖啡啦。咁啊，真係飲咖啡㗎！哇，好正啊！嚟咗啦嗰啲嘢。咁咧頭先話咧點一個開心果嘅巴斯克啦，就係呢個啦。佢話係呢度 in-house 整嘅。咁呢個咧個名堂就叫薑葱雞。咁咧佢就係話咧，其實係薑汁撞奶，再溝咖啡，即係平時咖啡咪溝奶嘅咁樣啦。咁但係啲奶變咗薑汁奶咯，咁啊好有趣，我要試一試。哇，好複雜喎！嗱，頭先同我講嘅形容係冇錯嘅，你了解咗之後，你係完全知道係有咩嘅。佢就真係再加埋啲葱花喺上邊啦，所以係你真係食有薑葱雞嗰下，突然間你個腦會話俾你聽，你食緊雞喎。但係其實你再即係到啲奶味道，你就會覺得，咦唔係喎，應該係飲緊咖啡喎。哇，好神奇啊個感覺！好啦，咁啊試埋個 cake 先啦，即係呢個啦，開心果巴斯克啦。咦 ？OK。係腍嘅，佢係綠色啦，但係你係好明顯食到芝士 cake 嘅味嘅，開心果嘅味都有少少嘅，幾好食啊，幾好食。OK 喎，你好有創意喎人哋啲嘢。之後咧，而家咧喺呢個嶺南天地咧過一條馬路咧，就嚟到第二個景點啦，就係呢個咧祖廟咁樣樣。咁我睇一睇上邊嗰度嗰啲雕嗰啲先。係好有黑悟空嗰啲 feel 喎！原來呢度咧係好多嗰啲微型嗰啲雕塑㗎。咁呢度上邊嗰啲梁啊，上邊咧全部都有好生動嗰啲雕塑喺上邊咯。咁啊，我試下攞第二部機影面到先。主要睇嗰啲公仔好細粒嗰啲，好立體嗰啲浮雕啦，咁全部都好靚啊！咁我覺得咧，呢20蚊入場費入嚟睇咧係好好嘅，同埋都睇到咧有一個解説咧，就講解咧佛山點解叫佛山咯。而家咧就到咗晚黑嘅行程啦，晚黑嘅行程咧，我哋就會嚟到一個地方咧叫做燈湖西街。咁咧佢就會喺呢個千燈湖嗰度啦。咁啊，沿途兩邊咧好多嘢食嘅。咁啊，嗰個寫叫燈湖西街啦。咁咧嗱，如果咧喺頭先咧嶺南天地搭車過嚟嘅時候咧，咁啊最好咧就係揾翻燈湖西街呢個名去叫滴滴，就唔好揀咗一個咩千燈湖步行街，咁啊要行好遠嘅，就唔好問我點解知啦。咁所以咧就記住燈湖西街。咁咧我哋喺呢個燈湖西街附近咧兜咗個圈啦，咁啊發覺咧原來嗰度淨係得燒烤啦，同埋打邊爐食嘅啫。咁我係想食啲唔同啲嘅嘢啊嘛，咁咧就揾到呢間就食蟹嘅，咁就嗌咗呢一個啦，就細蟹嘅套餐啦，咁都 OK 幾多嘅嘢，仲要有鮑魚啊嗰啲嘢咁樣樣，幾豐富下嘅。咁我而家攞嚿肉試一試先，幾香好喎，好正喎。微辣啦，辣辣地啦，幾好食喎。咁我哋揀咗肉蟹嘅，佢有啲膏蟹，有大閘蟹，有肉蟹食。有啲蟹嘅種類嗰啲名咧，就基本上我都唔識，因為我哋揀咗個肉蟹食啦，就為咗多啲肉食咁樣樣咯。但係幾好食。仲有咩可以試啊？試埋個魷魚啊，有個魷魚仔 ，OK 喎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咁陣間呢個醬咧，應該陣間撈埋啲麵落去，應該都好正喎。咁啊〜
食嘢先啊！好啦，而家咧已經清晒啲蟹啦，咁啊全部嘢都食過晒啊！我覺得呢餐嘢係超好食咯。咁啊啲蟹本身啲肉味已經好好啦，啲蟹味好足啦。而啲蟹肉味足之餘咧，佢係硬殼嗰啲肉蟹嚟噶嘛，佢要全部已經幫你夾爛晒，嚟到已經唔需要再用嗰個鉗啦。咁啊方便咗好多啦。之後呢啲蝦全部都好實嘅啲肉，咁樣亦都係好正啦，好新鮮啦。咁啊佢有4隻呢啲鮑魚仔啦，又係嗰個軟硬度啱啱好嘅喎。咁啊呢啲墨魚仔又係好好食啦。咁咧最正係呢啲咧呢啲薯仔啊，呢啲薯仔佢全部炸過之後先至再加埋一齊煮啦。因為而家索晒嗰啲油啦，係超級好食。我對成個餐係好滿意嘅咯，正！自己推介呢間係叫做，既然自己推介就要講一講個名嘅，係啦，呢間。早晨啊，大家咁咧，經過咗琴日嘅吃喝玩樂咧，咁我哋就入到咧正題啦。咁我就上嚟，梗係踩單車㗎啦。咁啊，而家準備好個單車啦。咁我哋咧就出發，咁啊睇一睇點樣樣出翻去出邊嗰度踩呢個佛山一個圈啊！嗰度咧後邊個建築物就係勵志匯嗰度啦。咁啊，其實過條馬路咧，咁就會嚟到呢度咧，見到千燈湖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就當呢個千燈湖做呢個起點啦。咁我哋咧陣間前邊咧就會轉翻落去，咁樣沿住嗰邊，你見到呢度有啲柱仔喺度啦，去到遠啲嗰條柱。哇，好靚喎！有個塔。好啦，咁呢度呢應該就要轉上去啦。冇錯啦，咁啊轉咗上嚟呢，就會嚟到呢一條咁樣嘅橋啦。咁啊，見到出邊嗰條就係珠江啦。咁啊，佢係啲珠江啲分支啦。咁啊，我哋由頭先嗰邊嗰個方向啦，嗱見得到呢，應該見得到呢度啦。嗱。勵志匯嗰度，我哋頭先咧就咁樣打橫落咗嚟，之後兜一兜沿住個湖邊，咁就嚟到呢個位。咁呢個位開始咧就會簡單啲啦，咁就可以咧沿住咧呢啲咁樣樣嘅綠道啦，咁啊一路去踩。好啦，見到單車仔嘅公仔嘅，繼續。哇，頭先咧踩咗翻轉頭啦，因為咧見到地下嗰啲單車 logo 咧。見到地下嘅單車路，佢全部都同我逆向嘅咁樣樣，咁啊又遇到幾個人呢，就係對住逆向咁踩啦，咁啊好擔心呢，會唔會帶錯路啊？咁啊，但係其實呢，又唔係喎，踩翻轉頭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啲 logo 呢，就啱方向嘅喎，所以呢，我就可以確定呢，順時針踩呢應該係唔會有問題嘅。哦。喂，係蔗嚟喎！哇，好舒服啊！其實踩呢啲路，好鋪得好靚啊，同埋冇私家車咯，得呢啲電瓶車啦，所以都安全好多嘅。踩到嚟呢個位啦，大概出發咗大概7公里度啦。就會咧見到呢個咧有啲開始有啲打卡嘢咁樣睇啦。咁呢度咧有間咖啡鋪，哇幾靚仔，幾有型。有啲打卡位咧，咁俾大家過下癮嘅。有啲睇下黃飛鴻咁樣樣，喎，會入邊好靚喎，睇一睇先。咁咧見到有一大堆粉紅色嘢咧。我就兜咗入嚟睇，咁呢門口嗰度寫住呢，因為天氣凍嘅關係呢，個水池關閉，咁所以我想象到啦，呢度其實本身係水上樂園嚟噶，咁你見到粉紅色嗰啲位應該係裝晒水噶，咁啊就應該着住泳衣咁樣樣喺啲上滑梯咁滑到落嚟，就直接落到去水池咯，呢邊都係咁樣咯。哇，咁好有趣喎！咁我哋咧而家踩到咧呢條叫做咧沙尾大橋嘅呢條橋啦。咁啊頭先睇過咧就係藍色嘅吊橋嚟嘅，鐵製嘅吊橋啦。
咁就嚟到呢個位呢，頭先轉咗右行去前面睇呢，就發覺唔係好對路。咁啊，而家呢就捐入呢個窿裏邊呢，就去睇一睇啦。好，頭先兜過晒兩邊嘅路口啦，咁啊都係要行呢邊噶啦，嗰邊係逆線嘅。咁啊，我喺呢度揾下辦法，點樣可以繼續往前行啦，但係就唔使出去出邊嗰啲咁多車嘅路啦。其實呢，頭先嗰度呢唔出去高速公路啦，咁啊沿住一啲靜啲嘅路啦，總之靠左有路行就靠左，咁一路踩過嚟呢，就會揾到呢條呢斑馬線可以過馬路噶啦。好啦，咁咧嚟到呢個位要講一講點樣走啦，就係呢，咁樣我哋頭先呢係沿住呢一條路啦。沿住呢條路咁樣順住行人路踩過嚟啦，踩唔使踩好遠嘅啫。咁啊，見到呢間愛馬啦，咁就去到呢個紅綠燈嗰度呢，咁就停低啦，就過馬路。咁啊嚟到呢度有個大嘅公交站啫，咁我哋應該就呢度入去噶啦。係啦，黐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度呢，就啱啦。咁呢，哇，影張相先。係啊，見到條吊橋啦，咁啊幾靚嘅。咁啊停低影一影啦。咁啊前邊開始呢，就會係一啲靚翻啲嘅綠道啦。咁鬼有趣嘅，只要心境開朗，邊度都係馬爾代夫。踩下突然間間書屋喎，寫住洞見書屋啊，咁啊都幾有趣啊！踩一條路中心，突然間有間唔知書屋係咪書店咁解呢？跟唔跟到啊？好令人擔心啊！呢啲航拍機仔，今日唔算大風啦，但係佢哋好似搖搖欲墜咁樣啊！哇！接車真係好難，踩得快喎！好靚啊！啲花好粉紅啊！咁啊，唔知嚟緊會唔會越開越多呢？因為其實即係啱啱先結完啊，而家先至有少少秋涼嘅感覺，終於進入咗呢個適合踩單車嘅季節。咁啊，可以喺一啲咁順暢冇乜車嘅地方踩下單車呢，其實就真係幾寫意嘅。喺香港難踩到啲咁樣嘅路咯，我覺得呢啲路呢，其實比較適合合家歡咯。你見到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人哋一家大細喺呢度踩嘅，咁啊冇私家車嘅情況下，咪安全好多咯。好，咁啊睇下條最尾碧道先。哇！8號藝術碼頭啊，石灣古造呢個博物館應該就係講呢度嗰啲陶瓷嗰啲出品嘅。踩到呢個位就冇路行啦，就變關虎路啦。咦？呢度可能上得返去喎，不過好斜。去。好啦，咁樣一節仔就過返嚟呢邊啦，咁可以繼續安全咁踩綠道啦。好，呢度多車睇唔到呢一個路口，其實應該入呢一個路口嘅，係啦。之後見得返條綠道，係 OK。哦，搵得返條綠道啦，喺呢度。
有啲銅像喎，徒步50公里，上面個牌寫住，好誇張啊！呢啲綠道好長啊，長到完全見唔到終點嘅感覺啊！好啦，咁咧一路沿住呢條咧踩到唔知幾時踩完嗰條綠道咧，嚟到呢度啦，見到一條大橋咧，就唔好再向前行啦。咁啊，我頭先試過路啦，就發覺前面係唔通嘅，封咗嘅。咁你跟呢個尖嘴，咁啊轉右，咁啊繼續去 ，OK？ 唉，又翻嚟單車徑啦。雖然呢條係磚仔路，不過咧都係有單車 logo 嘅。咁咧就可以唔使踩馬路住啦。哇，好有趣，好貼近啲民居。好啊，嚟到呢個位啦，咁啊，本身沿住呢個石等嘅綠道啦，嚟到呢度盡頭啦，冇得行嘅時候咧，呢條橋嘅位置啦，咁我綠道佢就駁咗嚟另外一邊路嘅，不過佢會轉右上去嘅，咁啊唔對路啦。咁我見到其他踩單車嘅人咧，係繼續行翻一條馬路咁樣過去嘅，咁我就跟翻佢哋咁樣踩啦。OK， 我哋而家要過橋先啱，過橋。係啦，我哋入呢條綠道。OK， 又去翻啲好靚嘅路啦。差唔多咯，咁啊，而家又呢邊啲環境係靚啲嘅，即係近住荔枝匯附近啦，嗰啲環境係靚啲嘅。你見到鋪嗰啲路咧，全部都平滑啲啦，條河咧兩邊咧都有咧啲靚啲嘅綠化嘅。好啦，睇地圖嚟講，我哋差唔多翻去我哋嘅起點啦。咁咧就嚟翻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嚟起點呢一度啦，咁啊唔知仲認唔認得呢個位啦？咁啊踩完一個圈咧嘅感受咧，就係其實有80%都係啲綠道嚟嘅，但係咧都的確會有啲路咧要去翻馬路邊，咁都係綠道，但係可能就係斷續嘅綠道啦，冇呢啲咁順啦，咁就。我會建議咧，我踩咗咧都係啦，而家踩咗4粒鐘先至踩完，咁啊包括埋啲試路啦。咁啊，如果其他車友嚟講咧，咁啊睇下你哋本身嘅能力值啦。咁我覺得咧就預翻鬆動啲好啲嘅，咁你預翻5至6粒鐘啦，去踩一條路線咧，咁會比較適合。咁所以咧就應該天光就會出發啦，就唔好好似我咁瞓到黃朝白晏先出發啦。咁而家咧就踩翻去酒店嗰度啦，咁啊酒店好近嘅啫，咁啊兜完一個圈咁啊去翻嗰個酒店嗰度咧就沖個涼咧就食飯，食完飯咧就行多陣咧就坐車翻香港啦。好啦，咁咧就踩完啦，咁啊沖個靚涼，還咗卡，咁就咧而家就去多個景點，就食下嘢，睇多陣，咁先至翻嚟攞翻架接車走啦。嚟到呢個同濟路嗰度啦，咁咧。個景點咧就原來咧就係呢一間書店嘅，咁啊，咁咧應該係有好多網紅推廣過啦，所以咧其實而家呢度咧側邊啦係好多人喺度喺度打卡咁樣樣嘅。咁咧原來行前2步過對面馬路咧就見到呢間黃鱔飯咯喎，咁啊上網睇咧佢好出名㗎，所以咧我諗上去睇下有冇開先，有開就上去試下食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上咗菜啦，咁我哋咧就點咗咧呢間餐廳咧睇美團嗰時最出名嘅就係黃鱔飯啦，同埋呢個乳鴿嘅，咁啊兩個都到咗啦。其實我平時就冇乜點食鱔嘅，所以咧唔知點評價。不過咧我哋去旅行梗係食下啲當地特色嘢啦，所以咧就試一試先。OK 喎，唔會覺得腥喎。亦都冇骨嘅喎，所以當佢普通鰻魚飯咁食，我覺得 OK 喎。OK 喎，唔使識食鱔嘅，
都可以食到呢個。咁食埋個乳鴿啦，冇乜肉嘅隻鴿，但係啲調味都好幾好。係喎，估唔到喎。咁佢呢間嘢定義係私房菜嚟嘅，但其實你都 walk in 就食得嘅，都冇乜特別。你即係唔需要當佢普通私房菜咁樣要 book 就食咯，就咁下嚟食就得啦。咁如果離開呢頭，不妨試下咧，因為平時好少食到呢啲嘢食嘅。好。還有3個還在包燒，等一下美女。肉菜會多少號？哇！好多人排隊喎，搞到我一定要試下喎。原來未賣晒，嚇死我！而家數碼訂嗰單啦，咁樣就所有都賣晒，剩翻榴蓮未賣晒。咁我食榴蓮嘅啱晒啦。咁咧就而家排到差唔多到我啦。好，4號515。仲有冇花生芝麻㗎？嗰啲暫時賣晒啦。賣晒，好啊好啊。OK。係攞住食定打包咧？攞住食嘅。好嘅。幫我拿個榴蓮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哎呦，好得好。嗱，攞到啦！喺呢間賣嘅，頭先排滿晒人啦，同埋已經係賣晒，剩翻最後榴蓮啦。咁受歡迎，我覺得應該一定好食嘅。哇！好腍啊！唔好玩食物啊！或者好腍。喺呢邊啦。係咪賣晒啦？哇！裏邊係啲榴蓮肉係非常之多㗎，好香啊！之後個皮你見到啦，係超嫩，黏落，哇！你睇下，好正喎，皮薄餡靚喎。我本身唔知道有間嘢㗎，不過見到有人排隊嚟試一試嘅咋。如果你見到冇啦，我諗榴蓮都賣晒㗎啦。而家咧就喺呢個荔枝匯底下咧，有個叫單攤嘅，我試下影到啊！嗰度單攤嘅地方啦，咁咧佢就會有一個候車處，咁好似畫得好清晰㗎，唔怕揾唔到嘅，因為咧油晒綠色喺度嘅，凍咗喺度咁樣樣，咁啊擺定咗架單車接口咗喺度啦，咁就完成咗今次呢個旅程啦。咁啊今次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想帶一下咧，就係帶架接車去國內踩下啲輕鬆啲嘅路線。今次呢條路線咧，比我想中係會難少少㗎嚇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記得咧就係踩之前準備好水，準備好食物咁啊。唔會話有啲地方係可能會隔遠啲先至有便利店嘅，所以咧最好帶定起身啦。咁啊預多少少時間俾自己踩，咁啊鬆動少少。咁我今次咧喺荔枝匯嗰3間嘅酒店或者公寓嗰度啦，就揀咗公寓嗰間啦。咁我就令到我嗰個退房時間稍為彈性啲，咁就可以咧今次咧雖然踩 overtime 咗少少，去到1點幾先翻到嚟，咁但係都冇問題，佢都冇趕我走咁樣。但係正常應該12點鐘還房嘅，咁啊所以大家要注意翻啦，未必個個都可以嘅，咁所以就一係就早啲踩，一係就先同佢哋溝通咗先，咁會好啲嘅。我今次踩完之後呢，其實我又會覺得呢，可能大家逆時針踩呢係會順路啲嘅，因為有陣時呢，佢始終都會出馬路少少，咁啊馬路係會有條輔道俾大家踩單車，唔使同啲4個轆嘅爭路嘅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出去嘅時候係逆時針踩嘅話呢，就唔需要逆線，咁會順啲。希望可以再去下呢啲唔同嘅短線嘅郊遊 ride 啊！唔知有冇機會呢？咁好啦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咁我呢就準備等車呢就返香港啦。咁啊之後呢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各位。